你生命嘅火光，有冇試過覺得就嚟熄滅？喺呢個急速又充滿挑戰嘅世界，我哋成日都好似行緊喺一片無邊無際嘅曠野之中，感到迷失無助，四周都係黑暗。你嘅信心係咪都曾經變得好脆弱，搖搖欲墜，就快要熄滅呢？但係聖經民數記8章2節提醒我哋，7盞燈都要向燈台前面發光。呢句說話唔單止係古代指引，佢更係對今日我哋嘅美好應許。神希望我哋生命之光能夠持續不斷地照亮，永不熄滅，無論面對幾大挑戰，都要發出耀眼光芒。所以唔使害怕，因為聖靈嘅膏抹會永遠陪伴住你，點燃你心中嘅信心之火。願呢份常明之光不單止照亮你嘅路，更可以將愛同盼望傳遞開去，照亮身邊每一個需要嘅人。等我哋一齊成為黑暗中嘅光明見證。